一路升咧 Kenneth 啊，咁平時自己都好中意食辣嘢嘅，咁今次咧就揀3間餐廳有水煮牛去試下。想體驗一站式購物娛樂，請訂閱 Six7 直播。想喺九龍西區揾上車盤嘅你，一定唔可以錯過38地產嘅頻道。中意睇試食同埋自我提升嘅影片，就要黐實一路升呢啦。想同深水埗嘅街坊互動，請加入深水埗關注組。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創作嘅原動力。期待喺線上線下同你見面。第一站咧嚟到大埔道南昌街啊，係啦，咁啊前邊呢度咧就係深水埗地鐵站啦，即係過2個路口係啦，重口味啊！一聽個名咧就係簡單易明，直接四川風味菜館，係啦，咁貼晒咧呢個一啲川菜啊，小炒、黃牛肉、麻辣雞煲，係啦，呢啲全部都係辣嘢啊！營業時間中午12點至晚上11點半，都做得幾夜。哇，好有 feel 啊！好，咁啊嗌咗呢個咧水煮牛肉飯就58蚊，就加呢個凍飲啊，加8蚊，即係64蚊啦。嗱，咁啊聞到咧就好香啊！咁啊呢個水煮牛咧就係加乾辣椒啦、豆瓣醬啦，同埋呢個花椒呢啲嘅材料咧，令到佢嗰個香味咧好有層次啊，好濃烈啊！嗱，嗌咗少辣，咁啊試下有幾辣先。其實真係唔講得少啊！如果你唔食得辣咧，又好想試下咧，就睇下有冇得嗌少少辣。咁啊，嗰層油咧，呢個煮法係咁啊，因為淋一層滾油落去啦，所以咧呢個油咧係有差唔多成超過1 cm 厚喺面頭。咁個牛肉咧係用嗰個牛嘅小腿嘅部分啦去做嘅，咁所以咧佢又好有咬口，又唔會太韌。係啊，都仲有即係啲辣味咧，係唔會遮咗啲牛味啊，有甜嘅味道。啲芽菜咧就吸咗啲辣味，即係你中意食辣係好正嘅，即係要食嗱呢個飯咧就個碗啊細啊，個裝個飯咧就好多啊，變咗即係要送飯咧去食都流。第2站嚟到深水埗福榮街109號嘅麻辣香鍋，咁啊呢一間咧係應該近期唔知係改名啊定係即係頂手咁樣啊？之前咧應該係麻辣嘅，咁啊門口咧有見到一啲嘅套餐啦，咁啊有呢一個咧自選3餸香鍋啊！自選3餸，我自己就少食啲呢樣嘢嘅，就覺得咧係即係咁隨便揀3樣嘅話咧，個味可能唔係好夾啊，係啦，咁啊營業時間11點至晚上10點半。咁呢度咧就可以手機落單嘅，咁啊非常方便啦。咁啊呢個係64蚊，再加8蚊咧，呢個係自家製嘅酸梅湯啊！試下先呢個酸梅湯。咁啊酸酸甜甜咁啊，都算係偏甜少少。
有少少呢個酸梅湯咧，同平時有少少唔同，好似有紫貝天葵嗰種甜味。咁啊呢一個嗰個面頭咧就唔係咁多油喎，即係同上一間我食嘅咧係面頭咧有成 cm 油，呢度係唔同喎，個整法係可能好大分別。咁咧就多咗一啲嘅菜啦、芫茜啦，同埋呢個粉、金菇，啲配菜都好唔同。咁啊，呢啲辣椒咧係一片一片啊，係好細塊嘅。咁啊，芽菜啦有嘅。咁呢個咧會唔會係即係另一種派系咧嘅整法咧？好，試下個主角先牛啊！我有少少入口即溶嗰個感覺喎，好軟腍腍。咁啊，我覺得咧係而家我嗌少辣嘅，都係嗌少辣嘅，就冇咁辣。就點樣形容咧？呢一種辣嘅湯底咧，個油啊明顯係少啲嘅。個麻嗰個感覺咧就偏少嘅。但係辣度係夠嘅，即係落到即係你食菜啊，就會明顯啲。落到喉嚨咧，都會有少少火燒嘅感覺嘅，係啦。咁個飯咧就細碗少少嘅。水埗汝州街240號嘅朝陽軒啊，係近期咧就係重新裝修。咁啊，開頭以為佢係即係唔做啊嚇，原來咧係裝修啊，而家非常之舒服啊，靚仔啊！而家未到12點喎，客量都唔錯。咁啊，嗌咗呢個咧重慶水煮牛肉飯套餐就68蚊，加呢個凍飲啦，凍檸茶咧就加3蚊，即係71蚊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望落去呢碗咧就係嗱嗰個油咧，面頭嗰個油咧就唔算話好多，因為第一間咧係有成 cm 油啊，咁啊屬於係即係第二種整法啦，應該係。咁啊但係呢個咧好正宗嘅一個乾辣椒啦、花椒八角啊嘛，葱啦，撇咗啲油。咁啊，嗌咗少辣，嗱其實咧佢就唔算話好辣嘅喎，都係。咁啊，有啲麻香，嗰啲藥材咧都係咪叫做藥材咧就個味都幾濃。咁啊個底咧有啲娃娃菜，我其實咧食呢個水煮牛咧呢啲辣嘢咧，我都幾中意配娃娃菜，我覺得係幾吸味嘅。咁啊少量嘅芽菜啦，好試下個主角先，個牛肉先。好柔軟啊！
有少少嘅哇，嗰個汁咧落到喉嚨定咧，真係會辣親啲粉。其實食菜咧係最感受到嗰個麻辣嗰個味，好爽啊啲菜！餐廳嘅詳細資料已經放咗喺描述欄，歡迎留言話俾大家知，你有冇食過邊間水煮牛肉係值得推薦嘅呢？ A. 四川重口味， B. 麻辣香鍋， C. 潮陽軒。咁正宗嘅話呢，咁我相信就係 A。咁但係啲油真係太多啦。咁原來呢，水煮牛肉嗰個整法呢，係真係有好大分別嘅喎。咁我自己咧就覺得C個味道啦，咁啊同埋嗰個啲辣椒啦，嗰啲係香料啦，咁都係控制得好好嘅。咁其實三間咧嗰個牛肉咧嗰個柔軟嘅程度啦，咁都係唔錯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傾到呢度，下條片再見。